呢兩班嘅同學都學兔子步啊，唔知道佢哋嘅步法一唔一樣嘅呢？事不宜遲，咁不如我哋先邀請呢二班嘅同學仔上嚟表演。問下廖 Sir 先，啱啱咧二班嘅同學咧表現成點啊？有冇好過平時上堂先？有啊，平時咧同學仔咧上堂咧都專心嘅，今日咧特別專心啊！見到有好多觀眾喺度喎。係啊，同埋咧今日嘅舞台咧特別為佢哋而設嘅喎。好啦，訪問下啲同學先。袁樂天，你覺得今日咧自己表現成點啊？明明都開心啦！你今次有幾多分啊？哇，100分啊！你咧100萬？100萬分哦！哇，都好多喎。好啦，我哋邀請咧禮教班同學仔入嚟，台下同學仔有興趣嘅都可以跟住一齊跳嘅喎。你哋可以坐喺張凳度咧，手叉腰，跟住佢哋咧隻腳仔一齊喐啦。你覺得自己表現點先？趙冠定，你覺得自己今日嘅表現點呢？好掂啊！哇，好掂喎！俾啲掌聲禮教班嘅同學先啦。同學仔想跟住一齊學兔子步啊！有冇同學仔想上台參與下先？有另一班咧要用腳跳嘅。子晴啊，你覺得你啱啱先學嘅舞步你都掌握得到喎？你覺得自己表現點呢？好好，好好係咪啊？咁如果下次呢，再有機會喺三水里主場呢，你會唔會想一齊表演啊？會啊，好啊！我哋俾啲掌聲頭先嘅同學仔先。